我心比較闊，但我個胸又唔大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個 wire 咧就會出咗我嘅胸部啦。咁就亦都會揞親啦。咁呢啲都可以自己試上身嗰陣時感受到嘅。現實絕世好 bra， 男人整 bra 都唔差。大家唔好以为佢系变态佬、哦，查实佢系现实版嘅刘青云，喺理大嗰度读内衣设计系。虽然话女仔系一个使用，通常系个女仔系个用家啦，但男仔往往会有一即系会有唔同嘅角度咯。我觉得系女仔冇咯，即系譬如女仔可能侧重于舒唔舒服啊，咁可能其实某程度上，我觉得男仔都系一个用家嚟嘅。因為有陣時候女仔都會誒買嚟著俾男仔睇啊咁呢啲。咁古天樂喺邊啊？咪就係佢同學加時日咯。揀呢科都係因為覺得整女性內衣有挑戰性咋。即係例如一個30歲嘅女士要設計一個一個比20歲女士著嘅胸圍。咁佢哋會有一個自己20歲係點樣嘅呢個 personal attachment 擺咗落去佢嘅設計度。咁男士就可以好客觀，即係覺得啊20歲嘅女士喺大眾嘅眼光應該係點樣，而唔係自己嘅眼光係點樣。不過堂堂男人搞內衣，少不免會俾人望多幾眼。唔少朋友亦都因為絕世好 bra 呢套戲，以為真係會係咁。有鋼線承托冇 lace， 雞心情45度，好注意。點解我都唔可以學完之後睇到佢哋係咯，睇到啲 size 啊？佢哋有一幕係睇到係落到街見到所有人都好似淨係著住個胸圍俾佢睇到曬咁樣嘛，其實冇咁誇張嘅。事实上，佢哋成日都会同啲女同学同埋朋友仔一齐去啲内衣店度睇，第一手去摸下啲新物料，同啲女仔一样咁细心噶。其实好多男仔咧，唔系净系纯粹做一个设计师嘅，喺呢一行其实有好大嘅发展嘅吓。咁例如喺产品开发里边咧，就有特别多男士咧系参与嘅。叶博士就认为，男性因为对机器和物理方面比女性熟悉，所以这一行男性都相当重要的。就算是男性做设计，不需要掂个 model， 个 model 都可以讲到有什么问题，令到男性可以向着制造绝世好 bra 的目标前进。